廣州市藝術中學，我先能夠講錯係美術，而家叫藝術中學。呢個位置，呢個位置就係以前咧賣手提電話最多嘅地方。原因食完翻嚟又要食，價格貴咗咁多都要食咧，就自然有人哋嘅奧秘喺裏邊嘅。即係好多人咧開咗牛奶卡，佢一個月30支咁樣咁嚟呢度計數攞牛奶就平啲咯。各位觀眾早晨啊！而家朝頭早8點鐘都未夠，我而家所在位置就係東風路啊。咁應該東風中路啊。喺我右手邊行過去咧就係建設6馬路。今集影片我就會去中山3路附近拍攝嘅，三角市市場附近拍攝嘅。咁我會一路往文德路嗰個方向行過去。不過我而家咧同以往一樣，都係未食早餐。咁而家先去食啲嘢先。鏡頭嘅正前方一路行過去就係建設6馬路，即是花園酒店嘅方向。即係大家隱約見到呢個位置就係花園酒店啦。咁如果大家有熟知廣州地理位置嘅觀眾咧，以前喺呢個位置咧就係廣州市第8人民醫院，即是肝病醫院啦。咁原來依家終於佢哋已經變成廣州市應該係正骨醫院秀區正骨醫院嘅我唔係好肯定。咁總之就正骨醫院啦。以前喺紀念堂嗰度嗰間咧，因為咧而家要整一個好現代化嘅購物廣場喺地下嘅，咁所以咧再加埋整地鐵啦，所以咧呢度就拆到面目全非啦。如果平時要揸車嘅話咧，我都會盡量避開呢度嘅。如果唔係嘅話咧，喺我屋企揸車，譬如話去天河咁先算啦經由呢度咧係超級之快嘅，因為喺呢度一出嚟上去東風路過天河好方便㗎嘛。至於鏡頭嘅正前方咧就係大名鼎鼎啲嘅廣州市美術中學。不過我哋呢個年齡嘅人梗係知嘅，以前咧就係廣州市110中學110，通常我哋會叫做，而家呢間學校整到好靚廣州市藝術中學，我先能夠講錯係美術，而家叫藝術中學咧。佢哋啲同學仔嘅校服好有特色嘅。雖然都係外套但係咧好有設計感嘅。佢哋呢個學校嘅校服嘅款式咧，沿用咗好多年㗎啦。由我讀初中嗰陣已經係咁㗎啦。咁大家可以想象到幾多年啦我女而家讀緊初中啦，20幾30年前嘅事情啦。白底藍色黑色咁嘅，幾有型㗎。唔似我以前讀廣東華僑中學，連校服個樣都換埋，真係遺憾啊。好啦，廢話少講，我會穿過陵園西路行過去三角市市場嘅。途經會經過榮華南市場啦。早咧8點鐘都未夠喎。呢條路就返工最多人嘅地方啦。因為通常咧佢哋要踩單車，又或者電動自行車咧，返學放學都要經過呢條路，因為外邊東風路係不能夠行嘅，都有人行嘅喎。講到呢度附近最大地標，當然就係烈士陵園，就喺我左手邊呢度行過去。又或者係中華廣場啦，吃喝玩樂好地方。我以前咧就喺中華廣場樓上上班嘅，附近都係好多美食。最出名就梗係三角市市場啦。其實嗰度係有好多唔同嘅名稱嘅。通常我就會叫三角市市場，但係咧應該正確嚟講，嗰度會叫永盛市場先啱嘅。嗰度有幾個市場加埋就有永盛市場，有三角市市場，有榮華南市場。所以如果喺廣州嘅話咧，比較多嘢買價錢又平嘅市場咧，嗰度係其中一個。以前我嘅頻道啱開始，又或者開始之前咧，我同老婆係會經常去呢個市場買餸嘅。咁因為買完餸之後咧，行路返屋企好方便啊嘛，又有吃喝玩樂嘅地方，又唔貴，咁咧會沿住呢條人行天橋過去。如果大家仲記得嘅話咧，喺我而家企緊呢個位置對面就係粵北酒店啦都係有一條人行天橋過去嘅。後尾就大概5-6年前到啦就拆除咗㗎啦。剩翻一條天橋，就整好咗之後咧，但係面前呢條天橋係東風大酒店喺呢度咧係有電梯lift 上去上邊嘅，唔使行得咁辛苦。至於呢度咧就係
就係東風大酒店咁，同埋喺呢度咧都已經準備有一個蓮香樓，應該係蓮香樓嚇開業，好似已經開咗業㗎啦嚇。咁但係我哋未嚟過，因為始終唔算太近地鐵站啊，同埋蓮香樓我通常都唔會翻嚟呢度食嘅嚇。咁好處就係對面就係有酒店啦，咁同埋喺呢度去烈士陵園地鐵站咧。如果你識行，你唔會覺得遠咯。但係如果唔識行嘅話咧，其實覺得都幾遠。咁但係好在就係呢條路幾好行啦，上邊都係好多樹木嘅。再嚟上邊啲樹咧仲好有特色嘅。如果到差唔多春天結束嘅時候咧，就會見到有好多木棉花跌落嚟㗎啦。同時呢度亦都係廣州好多牙科診所嘅聚集地啊嚇。除咗我睇緊牙嗰間醫院以外咧，呢度冇啊，呢度係冇佢哋嘅分店以外咧，如果要睇牙咧，私立醫院咁計嚟翻呢度都係唔錯嘅。私立咧同公立真係爭好遠嘅，我可以同大家講。第二樣我唔知嚇。既會有急診科啦，又會有淨係睇牙周病嘅門診啦，就喺前邊嘅啫，咁係幾好嘅。有公立有私立嘅。中山大學光華口腔醫院啊，牙周病科啊、矯正啊、兒科啊一應俱全。我女第一次掹牙都係嚟呢度，但係至於邊間我就唔係好記得啦。即係總之都係呢條街咯，一直往前行出翻去就已經可以去得到中山三路㗎啦。喺呢個位置，就係以前咧賣手提電話最多嘅地方啊。唔平啊！嗰陣啲手提電話出個 number 咧，又要俾一大嚿錢，幾千蚊㗎。咁嗰陣幾千蚊係好誇張嘅，因為當時咧人國內嘅廣州啦嚇，唔好講國內嘅收入咧，都係千零蚊到，咁大概要用到3到4個月嘅工資先至可以出到個 number，然之後你仲要買個電話啊。時至今日呢樣嘢就平咗好多啦嚇。喺呢度行入去長平後街，我都仲好記得之前幫觀眾嚟呢度曾經揾過佢住過嘅地方。呢度行入去咧就係烈士陵園啦。喺呢度一直行，喺經過公園，你可以出翻好多地方嘅。往右轉，既可以過嚟晨運啦，又可以經由呢度過翻去中山三路咯。基本上就係咁啦。於前邊咧見到咁高嘅一棟樓咧，就係中華廣場。對面就係以前賣手提電話嘅地方啊！以前咧要買手提電話咧，喺廣州啊，第一時間諗到嘅就梗係過嚟陵園西嘅啦，咧咪就係呢度咯。依家咧就因為係一啲客觀嘅原因啦，就全部搬走晒。第一個係因為客觀原因，第二個咧因為佢哋賣手提電話實體鋪咧生意都不是太好。咁但係咧除咗呢度以外咧，其實仲有一個牌子賣實體鋪賣手提電話非常之火爆咧，就係去蘋果店啦嚇。話咧喺天河城廣場隔離嘅天環廣場，因為點解我又要去咧？就係因為我嗰部MacBook 啊又壞咗啦嚇，已經去第3次㗎啦。咁真係好頭痛。好在喺呢個保修期到期之前咧，終於佢壞咗啦，即係壞到要整嗰種喎。已經證實咗係主板問題，send 咗 email 俾我話俾我聽，整好咯喎，咁樣就好在仲有冬至嗰日啦，21號啊就到期啦，咁到時要整就要自己銀荷包，好肉赤嘅，真係好彩。今日係幾號？今日10號好似係，仲有10日啫。咪同大家講過早幾日啦，咪同大家講過廣州而家天氣好反覆嘅。朝頭早就好凍嘅，到傍晚啊、中午時分咧就好熱嘅。咁大家睇下我就知啦，又要着翻件薄外套，着咗又好似熱熱地咁喎。咁同埋咧喺條街度咧好多人啊，都係會着翻件外套啦。咁可能到中午又要除喎。
咁啊，據說到今個星期六日啊就會氣温都唔叫驟降啦降得比較犀利啊，可能去到個位數得9攝氏度嗰種咧。咁如果各位觀眾想跟住我頻道翻到嚟喺今個星期六日遊玩嘅話咧，就記住啦，一定要着多件衫，因為呢條影片播放嘅時候應該係星期4嚟嘅但係今日係星期1咯。往前行前面就係中華廣場嘅入口啦。咁啊，再嚟大家睇下之前有觀眾問過嘅，其實我都講過㗎啦。咁見唔見到前面有部紅色嘅巴士，雙層巴士？喺廣州咧並不太多雙層巴士嘅，唔同香港。香港係比較特別嘅，係好多雙層巴士嘅。咁啊，呢一個係廣州為數不多嘅雙層巴士，好似海珠區仲有一個226，呢個係107。咁咧，佢除咗客運以外咧，其實仲有一個功能咧，就係遊覽廣州啊。因為佢雙層巴士坐喺第二層樓上嘅時候咧，可以睇得比較清楚啊嘛。咁同埋佢價格極為便宜。然之後呢部巴士已經冇點樣裝飾過啦，有啲咧個車身係畫到好靚，有主題嗰種嘅。我哋面前呢度咧，中華廣場啊，上邊啊開咗好多新嘅餐廳，企喺呢度都望到啦。有陶居，咁啊有廣州酒家。廣州酒家我已經證實咗，肯定係已經開咗門，而且都開咗門一段好長嘅時間㗎啦。咁佢係分店嚟嘅，唔係總店啊。然之後陶居佢寫住12月啟幕，我相信觀眾睇完我呢條片再策劃翻嚟去陶居食嘢嘅話，都啱時間㗎啦。點解唔去總店啊？總店梗係最好啦，但係要就腳啊嘛。咁啱你離開呢度附近，又或者有親戚朋友喺呢邊住嘅，想揾啲好嘢食喎，坐得舒服啲喎，咁呢個係一個唔錯選擇。廣州酒家或陶居，我就會喺前邊榮華南嗰條巷仔入去啦。係啊，每一次都係喺嗰度入去嘅。咁啊，前邊往左轉就得啦。喺再行前少少，有一個地方叫老鼠街。咁即是以前賣下啲老鼠貨嘅地方啦，或者外貿貨嘅地方啦。咁啊關停咗好多年，即係又唔叫關停嘅，咁啲生意冇做好多年，但係而家據說呢排又開翻喎。嗱冇錯啦，就係呢度啦。老鼠街正常營業寫咗好多年㗎啦，但係而家又好似生意旺翻喎，唔知係咪啊？不過因為而家呢個時間太早啦，我冇辦法證實得到。仲有就係如果要食早餐咧，呢個係其中一個選擇。新榮記係有早餐食㗎嚇，街又多嘢食嘅，又有呢個咩水上人家變咗美食廣場喎咁再嚟都講過好多次啊，大概應該係前邊蜜雪冰城嗰個位置啦就係以前嘅湯圓王啊。咁啊一路搬到過嚟呢度嘅，好似第3次換經營場地㗎啦。咁啊，到最尾終於都冇做，應該係煲仔華呢度。煲仔華即係食煲仔飯呢度應該係。咁啊，隔離就係明記啦。咁啊，之前食過一次佢哋嘅早餐啊，京夫又貴又唔好食，我都唔怕講啊嚇。真係唔知點解咯，好難得啊！一個老傳統嘅餐廳可以做到咁。如果大家覺得我講得唔啱嘅，可以翻嚟試下，25蚊一份。不過好似裝修過，變得幾靚嘅。或者你可以喺呢度試下呢個麗銀腸粉啦。咁應該已經做得幾好㗎啦嚇。早排出現過一啲小風波，依家啲風波都平息晒啦。對面行過去就係中山三路小學，喺前面呢條巷仔行過去就係東高大道。咁如果鏡頭正前方一直行過去，大概行半個鐘頭到啦，就會去到北京路㗎啦。咁如果大家翻到嚟遊玩，北京路唔知去完北京路有咩地方去，唔知點好喎。咁其實過嚟呢邊行下都不妨，坐地鐵又得，行路過嚟都唔會好辛苦嘅啫。沿路咧都係會有好多嘢睇嘅。咁你行中山路呢度也可以，行過去裏邊東華西路都可以嘅。呢度就係好多早餐檔嘅喎，同埋呢個魚蛋粉其實我好中意嘅。咁啊，但係只不過我想翻入去市場裏邊食過好多次嘅烤紅啊，咁啊所以就又擺低佢啦。再嚟呢度又有螺絲粉啦，呢個咩燒烤啦。咁睇嚟咧，到夜晚黑條街
都好多嘢食，好多宵夜檔喎。再嚟仲有呢個，我老婆我都講過好多次啊，我老婆咧係一個好討厭米芝蓮啦、天河啦，同埋連鎖式餐廳加埋一齊嘅東西，呢3樣嘢加埋一齊。咁如果有2樣嘢加埋一齊咧，就係呢個啦，米芝蓮嘅連鎖餐廳。但係咧，老婆食過，佢都話幾好，係大家可以試試啊。不過攞位比較難咯，同埋坐得比較逼傑。喺面前呢一個啊，喺寶華路都有佢哋嘅分店嘅。頻道未開始之前咧，我同老婆都係中意呢間多過有個數字開頭嗰間嘅。佢哋嘅濕炒牛河係幾好食嘅。有時候我以前踢完波都會打包一份翻屋企慢慢嘆咯，又唔係好貴，坐得都幾舒服。咁啊呢度又有一間分店，可以一試咧。咁我咧就跟住啲靚女去前邊市場入去市場啦。咁啊順便亦都帶大家睇下市場早上嘅情景啦。咁啊食早餐最緊要。好啦，咁我哋入到嚟市場呢度啦，我都唔再分啦，榮華南啊、三角市啊、永盛市場啊。咁啊，朝頭早市場梗係熱鬧啦，豬肉13蚊斤，我見到呢邊啊賣燒豬都講過好多次嘅。咁啊，再嚟咧呢度啊賣水產、冰雪藏魚嗰啲啊，冰鮮魚嗰啲啊，好熱鬧，好多人買啊！而家係準備開檔啦。咁啊，而家係朝頭早嘅8點16分啫，所以咧市場其實都幾多人，同埋又會多咗好多趕住翻工嘅人啊嘛嚇，又或者推住小朋友去幼兒園啊各種嘅。咁我都講過好多次㗎啦，其實呢個市場咧啱好係我同老婆喜歡嘅市場咧，幾大要素都有嘅。但係咧好多佢哋都係冇明碼實價嘅。咁係擺出嚟嘅呢一種戶外半戶外嘅，起碼夠光猛睇得清楚啊嘛。咁啊以前咧，因為嗰啲市場裏邊嘅燈光啊咁紅啊，我哋又唔中意入去室內。依家咧就好咗啦，譬如話呢個山水土豬10蚊啊，抵玩喎嚇！又或者呢個湛江燒肉咧20蚊斤，所以我話呢個市場咧物價低就有原因嘅，無他，因為多人嚟買同埋租金低啦。大家睇見面前呢啲地方，睇怕租金都唔會貴啦。咁啊租平啦，物價低，咁啊自然多人買啦。但係咧就有個小問題，就係我同老婆唔中意嚟，正如師頭所講，就話因為冇明碼實價，好多都咁大家睇見啦。燒豬呢啲梗係會有嘅。但係菜啊各種好多都係冇嘅，咁所以有時候咧我哋會喜歡嚟盛佳超市不過而家講緊都係以前嘅事情啦。咁再嚟呢度仲有個幼兒園，我記得應該係叫榮華南幼兒園嘅。咁至於我要食早餐嘅地方咧，就會一直往前行。咁啊喺呢度附近咧，真係市場特別多。除咗我而家所在呢3個市場連埋一齊以外咧，其實再往左邊轉過去，往東邊行過去咧，仲有東川路市場都係幾熱鬧㗎，咁啊但係價錢就冇呢邊咁平咯。咧，其實我好多親戚住喺呢度附近，佢哋要買餸咧都係專門過嚟呢度買嘅。試過有1-2次，都唔係1-2次，好多次經過呢度咧，朝頭早嘅時分咧都會撞到啲親戚㗎嚇，長輩咧唔好講親戚啊，唔知今日又會唔會撞到咧？不過咧越嚟越近
我要食早餐嘅地方就喺前邊嘅啫。咁啊，穿過呢個郵局咧，就會見到噶啦。我嘅嘢食到咗，咁啊要咗個豬腸粉啊，咁啊幾乎每一次嚟，如果係我一個人咧，我都會嚟呢度拍攝嘅。又係一間咧，我嚟過好多次嘅餐廳，3次定4次我都唔記得啦。咁啊價格就自然比我最初食嘅時候係貴咗好多嘅，亦都好正常啦嚇。17蚊一份，係乜嘢原因啊？食完翻嚟又要食，價格貴咗咁多都要食咧？啊，就自然有人哋嘅奧秘喺裏邊嘅。醬汁又處理得好啦，大腸又夠腍啦，份量又夠多咯，同埋我強烈建議大家朝頭早嚟食咯。咁同埋呢個份量咧，其實我都講好多次嘅，係真係中午飯都夠嘅，即係嗰啲啱畢業嘅妹妹仔嗰啲咧，公司有好多啱畢業嘅妹妹仔咧，都係靠呢個頂肚嘅，同埋咧再慳俾啲咧豬腸都唔要。嗱，粉又係正常，我哋平時食開話幾好嗰啲好粉啦嚇，咁啊都係攞貨嘅啫，夠新鮮咯。朝頭早試下豬腸，豬大腸咧唔係嗰種煮到咧裏邊冇晒肥膏嗰種嘅啊，不過呢啲咧就點到即止就得㗎。應該講係唔好成日食嚇，嗰排身體好啲，食得肥膩嘢少啊，咁啊可以試下。琴日先同個老婆食完粥。身體一定好啊！試下啲粉又可以咁樣夾開。最好嘅食法咧就係前邊燕塘牛奶嗰度買支牛奶過嚟飲，食豬腸粉一路飲牛奶，燕塘牛奶正嘅。至於我咧食完啲粉先，佢醬汁咧唔係話煮到好似熒光嗰種啊，好驚啊嗰種係。咁醬汁咧撈埋啲粉咧超級好食㗎，一定要咁樣慢慢夾開，係啊。我夾唔開啫。如果大家分唔到嘅咧，記住啊，千祈唔好將腸粉同埋豬腸粉撈亂。通常咧，我都會叫翻啲腸粉，即係其實個零冷嘅。其實正確做法咧叫豬腸粉，好似咁樣一碌碌嘅咧。咁然之後咧，我哋又去過吉隆坡嘅，吉隆坡都有豬腸粉，不過咧同我哋呢種食開嘅豬腸粉又有唔同嘅，好似係撈嘅，切到散晒，撈啲真係豬腸落去咁樣食嘅咯。我講吉隆坡嗰啲啊，加埋少少辣醬，少少好啊，千祈唔好多，非常好食嘅。豬腸啊，我豬腸，真係好啊，煮和龍嘅雞喺呢度。好食。嚟大家睇下嚇，喺廣州啊有好多錢大媽嘅。如果我冇記錯，應該佢都係一個廣東省嘅企業嚟嘅。咁咧，據說喺香港都開咗好多間喎。咁佢主要係賣豬肉，賣下一啲蔬菜咁嘅，平咯。不過都係平過我哋去沙縣市場啊嗰啲嘅。咁但係就方便咯，就腳咯。好多人冇辦法，好似我哋咁樣。咁自由星期六日開部車去沙縣市場買豬肉㗎嘛，係咪先？咁咪錢大媽，而且咧臨收市時段咧好平嘅。飽飽我一定係唔會唔記得牛奶嘅，原來呢個風行牛奶唔係燕塘啊嚇。買支牛奶飲，我係一個朝頭早唔敢飲牛奶嘅人，但係咧呢兩間例外，仲有土雞蛋賣嘅喎。我咧又買咗支鮮牛奶啊，4蚊。咁啊呢個更正翻嚇係風行牛奶，我都係本土產嘅。同埋大家咧睇唔睇到呢度有好多嗰啲卡咧，即係好多人咧開咗牛奶卡，佢一個月30支咁樣，咁啊嚟呢度計數攞牛奶就平啲咯。好多街坊咧就喺度話傾下偈，
飲下牛奶，食下早餐咁嘅。至於嗰隻貓咪咧，就係呢幾間餐廳嘅睇場啦嚇，呢幾間餐廳都係佢睇晒嘅，來來回行嚟行去，佢都要食早餐，不過瘦啲咯。咁啊，仲有隔離呢度金瓶美食，食腸粉咧，呢度都係唔錯嘅，甚至乎我認為係一個名氣不大但係好食嘅，喺我心目中都排到數一數二嘅鋪頭咯，嗬！金瓶美食好香啊，佢啲腸粉，肉碎腸超好食嘅。至於隻貓咪咧，又繼續佢就佢嘅工作啦，我就快啲飲埋先牛奶，4蚊一支。你飲完支牛奶咧，嗰個樽咧，你係唔可以帶走，你就要掟翻落嚟呢度咯。又翻嚟東華呢度，應該東華東啦嚇。咁啊呢條街啊真係有生活氣息啊！斬料檔又有啦，麵包鋪又有。呢間麵包鋪以前同老婆係經常都會買嘅，即係嗰陣仲會嚟三角市場買餸嗰陣咧，就係呢度啦。邊咧亦都係會有酒店，如果大家翻到嚟呢度附近遊玩要住酒店嘅話咧，呢個都係可以考慮嘅。希樂酒店之前冇住過，但係都係嗰種便捷酒店，即係地理位置好，房間唔算好大，但係乾淨衞生絕對冇問題嗰種咯。方向過去就可以去翻到大概係文德路文明路嗰個方向啦，咁啊都要行去好耐嘅嚇。個方向過去就可以去到烈士陵園啦，東山口。其實呢度咧剛好就係東山口同埋公園前，即係北京路嘅交界啦。咁至於呢間房間咧就幾錢咧？就係呢個啦。呢個248蚊今晚價大床房，咁啊性價比超高喎，咁啊附近都類似嘅酒店都有不少嘅。不過再嚟仲有呢個以前咧公司會計經常嚟買㗎啦。咁佢係門口呢個位置涼茶鋪，睇唔睇到？呢個咁啊飲唔壞人嗰種嘅，大家就放心啦嚇。你可以俾阿醫師佢診一診，輕輕診一診咁就得㗎啦。又或者買啲甘草茶啊，有2聲咳啊，咁啊10蚊，話而家貴咗好多喎。羅漢果桔紅茶啊，咁啊買咗咧一包咧，如果你係住酒店，咁啊可以攞翻酒店醃翻佢嚟飲又得。咁啊醫師會簡單睇過下，係究竟係濕症啊定係熱症啊各種咯，咁通常我咧就紅豆薏米芡實啦，去濕嗰啲。往呢個方向行，喺前邊轉左，經過陵園西路啊，陵園西路應該係啦嚇，嗰度翻過去坐地鐵去天河嘅。小問題就係而家咧9點鐘都未夠，個地方咧10點鐘先開門嘅，咁啊慢慢過去啦嚇。喺呢度咧確實咧，因為都係1號線啊，確實咧去天河都係幾方便嘅，有老城區嘅感覺。如果翻到嚟呢度遊玩嘅話咧，住喺呢度都係一個唔錯選擇。去北京路又方便啊嘛。呢度咧亦都係好多好老字號嘅餐廳咧。呢度嗱巧紅係另外一家分店啊。呢度東華西路啊，啱先我都講錯，東華西路。咁一隔離咧桂花甜品平啊，超平超抵食。再行前少少，見唔見到一盞紅綠燈嗰個位置往右轉過去，咁啊嗰度亦都有一個不大不小嘅市場，但係重點咧就係嗰度有個食雞嘅地方。如果冇記錯，應該叫清心雞啊。咁啊出品都係冇得彈嘅，但係坐得就逼夾少少咯。呢間分店我講嚇，咁喺好多地方都有佢哋分店嘅。咩心雞裏邊咧，我認為咧2間啊嚇，咁梗係一心雞係最好嘅，但係佢哋呢個清心雞出品都係唔差，不過我成日記錯人哋嘅名嘅，或者太早仲未開門嘅糖水婆婆啦。不過佢而家貴咗好多，但係價錢都係好合理啊，好似係10蚊一碗啊，我唔係好記得，就喺呢個位置。但係唔知點解今日佢冇開門咯，好似話係星期1開門休息嘅。
星期六日梗係做下遊客生意啊嘛，係咪？呢度就好有老城區嘅感覺，大家睇下嗰啲樹木，又有電車經過，睇唔睇到上邊有條邊啊？可能攝影機影唔到啊！先頭咧，我提及過107巴士咧，其實佢係電車嚟嘅，但係雙層巴士係唔會有電線邊，就係上邊呢個啦。咁有時候咧睇住佢咧就知道有冇電車嚟嘅，好有特色嘅。大家如果嚟到呢度想去東山口又唔想行咧，其實可以坐面前呢部巴士嘅，叫215巴士。佢咧就係與其他嘅地方唔好講啊，佢咧係可以去到東山口，亦都可以喺東山口去到公園前中山5路嘅，幾方便啦。咁啊當然啦，梗係唔夠坐地鐵方便啦。我咧其實好推薦大家坐巴士，但係你要識咯，嗬。譬如好似呢一個咁，你坐喺巴士上邊咧，你唔使行㗎，你可以，因為有好多地方你係淨係想簡單睇下嘅啫嘛，唔使下去行㗎嘛。坐住佢喺路面上邊行，就唔使喺地下邊行，地下邊行冇嘢睇得到嘅，淨係好快咁去得到咯。但係坐佢咧，坐巴士咧就可以沿途睇下呢啲風光啊咁嘅。而且面前呢一個啊，仲可以去到3號巴士啊，仲可以去到逢源路嗰個方向嘅。咁至於我先頭提及嘅清心雞咧，就喺呢度行入去啦。好唔起眼嘅，好唔起眼嘅咧，就喺呢度行入去。如果遠離咗西關，遠離咗老越秀區咧，講騎樓多咧，我認為就東華西呢度真係最多。有冇其他地方夠呢度多？即係我講先頭嗰兩個假設啦，應該都無出其右㗎。呢度一行對面又有，先頭我哋又經過好多。咁喺騎樓底行緊嘅時候咧，就會暗啲咯。但係好處就係翻風落雨都唔怕啊嘛。同埋咧係可以慢慢發掘下，好似面前呢啲有啲餐廳啊，呢個飲酒嘅呢個飲酒嘅。到嚟前邊呢度又有一間，之前同啲酒肉朋友啊、豬朋狗友咧，佢哋係經常會帶我喺中華廣場附近品嚐美食噶嘛。呢間又嚟過一次嘅，但係我唔記得佢有冇換過老闆啊。就係對面，我記得以前好似都係叫大華定肥媽定咩，唔記得啦嚇。總之大家睇見個樣就知有隻燒鵝掛住喺門口，又一定唔會失望噶啦。而且喺老城區咧，大多數呢啲都唔會太差。東華西路繼續往前行嘅，亦都仲會有好多好嘢食嘅。譬如話前邊有個小食店啦，食牛肉嘅。再往前行，繼續往前行，仲有一檔食羊肉火鍋都係唔錯嘅。好啦，繼續沿住呢個方向往前行，就可以去到東川路。如果唔繼續往前喺前面嗰個位置向右轉，就去到白雲路同埋海印電器城嗰個方向。咁啊呢度咧，近日會見到有棟樓起好。咁啊之前亦都去幫觀眾揾過屋㗎啦。遲啲喺嗰度整好咗會好靚㗎。再嚟就我啱先講嗰個餐廳喺邊度咧？唔知仲有冇做啊？喺前邊食牛肉嘅又有河粉食，又有得食火鍋嘅，但係似乎好似冇咗咯喎嚇。應該喺呢個咩食坊呢度嘅，呢個叫做嘉味道食坊呢度嘅，應該係嚇。當我哋喺前面往左轉就去翻地鐵站嘅方向啦。咁啊嚟到呢度咧，其實已經差唔多睇晒嗰個要睇咁樣，除非你好想再去東川路、再去東山口，咁我建議都其實真係坐翻巴士會好啲嘅嚇。你喺呢度一路去東山口，咁啊領略下廣州嗰啲騎樓街嘅味道啊嘛。咁係與眾不同嘅。喺呢度穿翻過去就係較場西，我先頭講錯，陵園西路係較場西路。咁點解叫較場咧？嗰個字讀較啊嚇，因為咧前邊嘅廣東省體育場啊嚇，以前嘅其實係一個較場嚟嘅，即係嗰啲官兵操練兵嘅地方啦。咁而家已經變咗廣東省體育場好多年㗎啦嚇。咁啊咧省港杯都好似會喺嗰度打，好似越秀山會少啲嘅。我憑印象㗎咋，因為我係睇過，但係咧應該後期嘅事情。咁啊據說咧今年省港杯又翻嚟咯喎，哇！真係我哋呢一輩人咧嘅回憶，
即係點講咧？省港杯咧，我自己咋嚇，因為兩地嘅即係廣州啦同埋香港足球咧，各有各高潮同埋低峰嘅。亦都好正常㗎啦嚇。咁依家咧應該就係廣州足球嘅最低潮咁滯㗎啦。咁咧今年省港杯睇怕都會俾香港打到一動都冇。咁反而我又認為而家嘅香港隊咧嘅足球咧，又係真係一個高峰嚟啦。亞運會打到幾勁啊，係咪爭啲贏埋韓國啊、日本係好似係日本嚇，好誇張嘅，應該可能會係最高嘅時候嚟嘅。咁今年咧應該會俾香港隊撳住嚟砌嘅。咁當然啦，亦都有威嘅時候嘅，譬如話恒大嗰陣咯嚇，即係早5、6、7年嗰陣亞冠攞冠軍咯。亞洲都無敵手㗎啦，何況香港隊係咪先？咁又試過有一排好渣嘅廣州隊，即係廣東省隊應該講係。咁又會請啲國腳啦，譬如話當時嘅范志毅啊嗰啲啦，咁實力大增啦。不過我咧，如果可以有得揀咧，最中意都係以前細個嗰陣啊，見到兩邊咧都係本土球員。譬如話香港充其量係山道士，但係山道士雖然佢係外國血統嘅，但係佢都係香港出世㗎嘛。又或者好長頭髮嗰個叫咩名咧？我都唔記得咗啦。咁樣係同廣州嘅廣東嘅足球明星喺度對決啊！主場客場咁樣打，咁樣先至係我認為最精彩嘅表現出嚟啦嚇。錯啦，就係面前呢度啦。唔知今年會唔會可以喺度睇到省港杯咧？好似都停辦咗一段時間嘞噃。呢度入翻去咧，其實就可以去得到啱先我哋去過嘅榮華路啊、三角市市場，就係呢度啦。咁好似50年代嗰陣已經係落成，已經係用作體育館使用㗎啦嚇。以前咧喺中華廣場翻工51樓嗰陣咧，仲可以免費睇波㗎嚇，係可以望落嚟嘅。咁呢啲日子都不復存在㗎啦。省港杯呢啲咧，唔係話邊個贏10年、20年咁樣，真係冇意思嘅。即係最緊要大家都係會有精彩嘅比賽俾到觀眾睇嘅。咁觀眾受益先至係最開心㗎嘛，係咪先？咁可以過嚟省體場睇省港杯，睇完省港杯去後邊市場食好嘢，又或者過去中華廣場食好嘢，咁我哋又可以去香港睇波，應該會唔會喺旺角大球場？我唔知啊，我真係唔知啊，我未睇過嘅。以前就喺電視機睇嘅啫，都好牙教嘅。咁我作為一個廣州人，咁梗係當然係想廣東省隊攞冠軍，呢個亦都係好正常嘅。但係最緊要唔好實力差太遠，我認為，即係大家有得打嗰種嚇，唔係話我派5、6、7、8、9個國腳，又或者港隊派一班外籍兵嚟打贏，咁冇意思嘅。我認為嚇，最緊要勢均力敵咁就得㗎啦，就係呢度啦，省體場。咁至於繼續往前行咧，就可以去得到地鐵站㗎啦。咁上邊多好嘢食，啱先亦都同大家講過。不過我哋咧影片啱開始嘅時候咧，其實就喺路嘅盡頭嗰度開始嘅。咁其實咧就等於兜咗一個圈啦。咁喺前邊往右轉又可以去得到地鐵站啦，右邊呢度，又或者咧呢度有間麥當勞好搞笑嘅。但凡咧如果有比賽嘅話咧，佢係會停業㗎。咁即係因為安保嘅問題啩。咁因為始終上邊咧就係看台嚟嘅，即係嗰啲觀眾席啊。如果佢哋觀眾太興奮嘅話咧，對餐廳係會有影響㗎嘛。咁所以係會關門停業嘅。有比賽嘅話，面前就係中華廣場。咁上邊以前仲有百佳嘅，而家咧就變咗百佳永輝超市啦。咁以前同老婆會嚟呢邊買餸嘅時候咧，都會經常上去買超市買凍肉㗎，因為咧呢度啲又平又靚，就係咁解啦。
諗唔到咧，而家呢度仲開埋一間肯德基添啊！我哋會喺呢度入去，喺呢度行過去地鐵站係最快嘅，應該開咗門啦吧？過咗9點啦，肯德基都開門啦，應該開門㗎啦。呢度真奇怪，呢度係入唔到去商場嘅。咁我哋行翻前邊啦嚇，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啊，同大家睇過呢度周邊附近嘅情況啦。咁啊，亦都我知道係會有好多觀眾以前曾經喺呢度居住過嘅，東川路尤其多嘅。東華東啊少啲啦嚇，東華西啊少啲，三角市都係有好多嘅。咁啊，希望大家以後翻去遊玩嘅時候可以幫到大家啦。就影片亦都到呢度結束啦，幫忙 share 呢條影片俾你嘅朋友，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 啊。咁啊，我哋下集見啦嚇，下集見。我而家要去天河啦，拜拜。